演員第一半很多時候就是了解自己，所以為什麼我審視自己的那個部分，因為你了解了自己你才知道自己有什麼素材可以用，人哋睇你有啲咩特性，點解會揀你？你又可唔可以將你呢個特性擺喺嗰個角色度，加強你嘅獨特性呢？好多時就會留意多點解自己會做呢樣嘢，但係點解會做呢個決定？點解我起身嘅時候唔係食嘢先，而係我係可能會睇戲先，揾其他嘢做先？會喺自己一啲唔覺意嘅選擇嗰度留意多咗自己，了解多咗自己係點樣咯？覺得將呢樣嘢生活化咗，而呢種生活上面嘅經驗，即係好似一個 database 咁樣咧，你生活上面嘅你蒐集得越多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拎出嚟用機會就越大，可以 recall 翻自己一啲曾經嘅經驗或者感受，你會容易啲去想像，因為如果你冇一啲類似嘅嘢，基本上你想像想像唔到。我始終覺得咁樣嗰個數字嘅轉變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關口嚟嘅，因為細個可能我中意睇好多漫畫啦，咁好多漫畫通常嘅年齡層即係寫嗰啲好科幻嘅嘢咧，都係十幾歲至廿幾歲，咁我終於脱離咗呢個二字頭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終於脱離呢個科幻嘅年紀啦，開始要接受多啲現實嘅問題，審視翻自己以前究竟做過啲咩，或者係變成一個點樣嘅人咯，身體上面自己同自己講係有啲唔同。咁嗰個係一個關口啦，咁亦都會令到我自己更加注意咗一啲生活上面嘅習慣啊。叫終會的抉擇啦，你唔會飲凍水啊，你飲暖水啊，即係好多好多呢啲咁嘅問題。